人想要愛情求姻緣，想揾呢啲愛神就幫到你啦。泰國佛愛神呢，佢逢星期四係求姻緣、求愛情嘅好日子。你需要啲咩供品呢？嗱，台面嗰度都擺咗啲。首先你要準備9支玫瑰花、2支蠟燭、9支紅色香，同埋紅色嘅生果、紅色嘅汽水，代表甜甜蜜蜜。愛神係好鍾意甜嘢㗎。你求完愛神，準備晒你啲供品之後，你求愛神嘅時候，你要同佢講你個全名、出生年月日，仲有你嘅住址，你屋企住嘅地址。咁樣呢，愛神先可以精準咁樣去揾到你啊！咁就唔驚拜錯，拜完神，愛神就走咗去幫第二個人啦。咁你準備好晒啲供品，拜完神啦，你要求完你嘅願望，你要話埋俾愛神聽。我還願嘅時候會點樣還？你要即係類似係同愛神講完之後求完願啦，我要話俾愛神聽。如果成願嘅話，我會拎啲咩嚟還神？例如可能我拎幾多個甜品啊，幾多支玫瑰花啊，或者幾多個汽水啊咁樣。好啦，全部嘢搞掂晒，咁你就裝埋支香，9支香啊，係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哋係用紅色香，因為愛神好鍾意紅色㗎。好啦，求完晒你嘅嘢，跟住就裝香，點埋你嘅紅蠟燭。最緊要啦，你求完所有嘢，你記住拜神，跪返喺地下度3拜，拜一拜，話俾佢聽，祈求佢可以幫你成願。泰國正統大法，係啦。如果有需要，可以聯絡我哋。